大家好，今日咧想講下 rate of change 嗰啲問題點做嘅。咁我哋睇一條 example，其實呢條問題講啲咩啦？而家個 example 係 The volume of a sphere is decreasing at a constant rate 4 cm cube per second. When the radius is 5 cm, what is the rate of change of radius？ 佢話咧有個圓球體啊，咁佢咧嘅體積咧咁咧好平均咁樣。減少緊啊，咁係每秒咧就係4個 cm cube 嘅。咁如果佢而家嘅半徑係5 cm 嘅話咧，咁喺呢一刻咧佢嗰個半徑改變嘅速度係幾多？咁其實做呢啲問題咧，你一定咧要喺每一條佢嘅 question 裏邊每一句裏邊咧，可以睇到其實佢係講緊俾緊啲咩 hint 你嘅。咁其實咧我就睇到有兩個 hint 嘅。第一個咧就係 obvious 嘅，咁佢話 volume 係 decreasing at a constant rate 4 cm cube per second 啦，咁其實即係 dVdt 係點咧咁咧即係啲 4嘅，咁呢個我暫時 skip 咗個 unit 先嘅，因為咧unit 咧而家未去到 final answer，咁啊可以唔使寫個 unit 住嘅。咁好啦，咁跟住咧佢其實而家係要揾個 rate of change of radius 啦。咁但係咧，如果咧你唔知 radius 同埋 volume 之間嘅關係，其實呢條數係做唔到嘅。即係你唔知半徑同埋體積之間嘅關係，呢條數做唔到。咁其實佢哋之間嘅關係點咧？咁一係你自己記咧，或者你要睇下如果你唔記得咧，咁唯有睇下條題目咧，佢有冇俾到啦。咁假設我哋而家知道啦，其實佢哋之間嘅關係4/3 pi r 三次方嘅。咁我哋咧個終極目的咧係想揾 dr/dt 出嚟啊！咁清晰啦呢條題目。咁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可以嘗試去揾 dr/dt 出嚟嘅。咁點樣開始去揾咧？就用第二條公式，兩邊 d 佢 with respect to t， 咁開始應該做到一啲我哋想要嘅嘢啦。咁好，而家開始做。左邊係 dv/dt 啦，右邊就成大抽一次過 d 晒佢。咁一 d 落去咧咁咧其實咧就會出咗啲咁嘅嘢嘅。dv/dt 因為我哋啱啱知道係-4啦，咁3同3會 cancel， 4同4會 cancel， 咁佢所以咧 dr/dt 咧就會等於-1/πr 二次方。咁當 radius 5 cm 嘅時候，我哋而家要揾個 dr/dt 係幾多咧？就係呢個嘅，咁所以 dr/dt 咧當 r 係5嘅時候咧，就-1/π 5次方咯，即係-1/25π啦。呢個就係個答案。